好，咁呢個影片咧係我自己 channel 嘅第一條影片啦。咁其實第一條影片我都諗咗好耐，其實就要同啲人去講啲咩嘅幾個 topic 啦嚇。咁我會認為咧，就首先開一間香港嘅網店，其實就係最緊要你要嗰個好啲嘅地基嚇。你有好啲嘅地基，到時你之後再諗要轉台咧，就其實就好麻煩。咁之後都會係講到咁樣啦。咁就係啦，咁就決定我之前有用過一啲嘅平台啦，有 Shopify 啦，有 Shopline 啦，有 Potia 啦，又或者係有更加之前嘅一啲嘅本地嘅品牌網店平台啦，就係有一啲叫做ShopPage 啦，仲有一啲係一啲嘅 Storeberry 啦，都係比較直播導向啊，或者做網店嘅嚇。但係呢兩個我就比較少用，都有用過嚇。我自己用過好多咁樣，我自己用得最多咧就係Shopify 啦。同埋 Shopline 啦，咁呢兩個平台我都有 join 過佢哋嘅1年嘅 plan 啦。咁事先聲明咧，咁其實咧呢啲都我冇去收過佢哋錢嘅，冇話做啲咩廣告費。咁所有嘢咧其實都係真實嘅。呢個 channel 我就想講嘅嘢咧，全部都唔係係廢話咁樣。咁直接會講一啲比較真實啲嘅嘢啦嚇。咁出邊好多教班啦，有一啲要俾錢啦去學到啦，有啲係會面諮詢啊。之後佢會再 sell 你一啲嘅課程啊，咁我想盡量去講下我一路以嚟做開網店一啲嘅困難啦，即係想俾到一啲嘅 value 去俾大家，因為其實我會認為自己開個網店咧就係一個人咧，其實真係好辛苦，唔係所有嘢自己一個人都可以撐得起嘅。咁我想開呢個 channel 就係睇下係咪我 share 嘅嘢係咪真係可以幫到人咧咁樣。如果係真係有迫切性需要嘅，即係好想有個人去街住你去再做嘅，咁我會好願意係會出嚟啦，同大家去探討翻你嘅問題係邊一度啦。你個網店，譬如你 S account， 好多人我接嘅客咧就係 S account，Facebook ban 咗喎，又或者廣告唔知點樣去 set 嘅喎，咁有陣時候係好難去Zoom meeting 去做得到咁樣。咁就要去我出去一啲見客啦，完全係幫佢 set up 翻啲 Facebook account 啊，搞清翻晒呢一啲嘅 BM 嘅內容啊。咁所以我就開咗呢個 channel，就想睇下大家，係咪其實係咪有更加多人都係有呢啲咁嘅問題咧？咁樣，咁我拍呢條片咧，就係對一啲咧想做副業啦，又或者係想試下網店呢樣嘢係咩嚟㗎啦嚇。同埋坊間都有好多詐騙近排就有間東張西望係講係一個嘅人係完全一個假嘅 TikTok shop 係啦，佢就以為一間係網店嚟嘅，但係個網址就多咗個 L 啦，咁完全唔係一回事嚟嘅，咁就收咗8萬蚊，即係所謂嘅買貨啦，咁其實就係完全係假嘅，所有嘢都係網站係假啦。裏邊嘅客都係訂單嘅價啦，係啦，呢啲飄得太遠啦，咁所以就呢度做一啲嘅教學內容，即係你學到一啲嘅網店內容知識啦，其實點樣去預防一啲嘅詐騙啦，尤其是依家香港呢個市場，都越嚟越多唔同類型嘅詐騙啊，唔好淨係話做網店，咁其實仲有一啲賭波啊、娛樂啊，都好多詐騙，係啦，咁就所以呢度係想對一啲網店有興趣嘅人咧，咁呢一度我係想 share 多啲呢度嘅電商啦一啲嘅知識啦好啦，咁首先嚟到呢個嘅教學啦，我想問下大家咩平台你自己中意，都係你覺得係最啱你嘅睇咗你呢條片之後咧，其實你會好清晰知道你係會適合啲咩平台。咁所以咧呢度有3個啦，我會比較 mainly 去講一講咁樣啦。咁你可以喺留言去 comment 翻你睇咗呢條片之後，你係 A 啊、B 啊定係 C 咧呢3間嘅網店平台咯。係啦，點解我哋會啱啱講啦？就係話揀網店平台係一個幾重要一樣嘢，其實係講緊你嗰個地基即係如果你係之後譬如我係做直播嘅，一心係想做直播咁樣，但我揀咗 Shopify 咁樣喎，咁就麻煩啦成件事，因為 Shopify 佢嘅導向係國際化同埋做品牌嘅，但係如果你係做一啲 Facebook 直播啊、直播帶貨啊，咁就會係好麻煩，係啦，因為佢本身 Shopify 佢冇一啲嘅
同 Facebook 直播一啲嘅聯繫啦，一啲嘅接駁啦。就譬如你個直播，你有個顧客啦，打咗+1啦，咁+1呢樣嘢係咩咧？之後我哋再詳細講啦。其實一個好 mini 嘅一個嘅溝通嘅橋梁，冇咗呢個功能咧，咁就會之後佢去買你嘅貨就會比較麻煩啲啦。咁所以Shopline 或者 Potia 會比較適合啲，如果你係做香港直播帶貨。咁所以就係講緊個地基。如果你到時一轉嘅話咧，你就好多嘢，譬如聯絡方式啦。首先係第三樣嘢，你 WhatsApp 呢啲聯絡嘢咧，你要重新設計過。你個 front page 即係講緊你嘅前台，顧客見到你個網店嘅時候，你係重新要設計過啦，好麻煩啦嚇。呢樣嘢啦嚇。咁然之後咧就係最麻煩搬台咧，就係所有產品要重新上架過。即係譬如你有100個 product 喺你 Shopify 度，你要轉翻去 Shopline 或者 Potia，你要逐個入啦。雖然有 Excel 呢一度入啦，但係有陣時好有 error 啊，同埋你要學習呢一啲嘅 AI 工具，令到個格式係要 match 翻Shopline 或者 Potia 嘅格式，你先可以 match 到上架呢啲嘢，同埋圖片啦上載都好麻煩。總之係成件事咧，如果你係揀錯一個嘅地基咧，咁就好麻煩啦。同埋你有好多顧客嘅資料咧，同埋好多訂單啊、email 啊，你又要塞翻晒落去另一個平台度，咁所以就成件事好麻煩。好啦，係啦，咁啱啱都講咗啦，係啦，其實我講多少少就係點解會開呢條片咧，就呢度輕輕帶過啦，係啦，我都會幫之前我落過啦，落過一啲 S account 啦，係有幫啲客落過廣告，咁 total 都落過超過100萬港幣咁樣啦，咁所以一直都有深化翻自己 Facebook 廣告應該係點落啊咁樣。我唔係話完全係喺 Facebook 做過廣告啦、部門嗰啲啦，只不過係一直都行咗5-6年喎。原來 Facebook 嘅廣告其實都一直係咁變化嚇，係咪？所以就會 keep 住 update 嚇，同大家分享咁樣。係啦，咁可以直入正題啦嚇。咁就3個台3個方向啦，係啦，都冇收個咩平台嘅錢嚇，亦都冇 affiliate link 嘅，即係冇嗰啲咩聯盟營銷嗰啲 link 嚇。咁就第一樣嘢，我哋會講 Potia 掌鋪先嘅。咁佢係一個香港本地嘅品牌啦嚇。咁佢係主打咧就係手機，一部手機就做到電商嘅世界啦，係啦。咁就你可以用佢嘅手機就可以做到產品上架啊，一啲嘅聯絡方法，譬如你個分，因為佢做嗰個嘅前置嘅工作已經佢準備咗好多俾你，即係唔使點樣設計個網店啊嚇。咁呢度就相對盡量簡單咗，但係簡單咗咧就會有個弊處，就係有啲細緻化。譬如你想個網店嘅首頁做靚啲咧，你就一定要用翻電腦啦。其實又係啦，手機唔係話真係完全萬能嘅。咁所以我哋工作上嚟講咧，其實我哋都係要用翻多啲係 desktop 或者 laptop 嘅一啲嘅 device 去幫我哋做翻網店一上嘅工作。無論我哋睇廣告好 set up 好，其實都係要用到電腦比較多啲嘅。只不過手機咧係一個嘗試，係啦，一個嘗試去進入一個電商嘅世界嚇。咁然之後就係 Shopline 啦。咁 Shopline 咧，如果你係一心決意係肯出樣嘅，有啲客戶啦，佢哋唔係好想出樣嘅嚇，但係有啲係想做直播帶貨，完全係想自己本地嘅 build brand 嘅，本身有自己品牌嘅。但係想做本地市場去做香港或者澳門咁樣啦，或者台灣啦，咁 Shopline 會比較適合大家。但係我會認為佢嘅收費會係比較要係高階嗰個嘅 plan 先係會做到你想要嘅嘢嚇。咁一間都會逐一講佢哋嘅收費啦，試用期係大概幾耐可以 free 俾你去用咁樣。咁然之後去到第3個啦，就係 Shopify 啦。咁 Shopify 咧，就係做出海做 dropshipping， 可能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就係一件代發出海啦、品牌啦，咁同埋佢自定義啦，同埋佢依家近排係5月出嘅最新嘅 AI agent 啦，就係佢 Shopify 內置一個嘅 GPT， 就係你問一答，佢就會調用翻你 Shopify 本身嘅網店嘅數據。譬如你一句話，我想知道琴日嘅 sales amount 係多幾多人 add to cart。幾多人 purchase 過幾多訂單，你一句話就可以即刻攞到個答案出嚟，就唔使話我要去到嗰個嘅數據平台去到睇，然後再 click，唔使，佢直接答你
係啦。咁呢個 AI agent 咧喺 Shopify 呢個比較最重大嘅更新，同埋非常之厲害，亦都係成個世界嚟講啊，佢依家係第一個做到呢樣嘢。好，咁我哋第一樣嘢啦，就係做 Potia 介紹啦，係啦。咁就係咧，如果你係啱啱起步嘅，本錢比較細，又想自己一個人做住先嘅，咁就係適合香港人賣嘅嘢咧，咁就可以用 Potia 啦，係好簡單，我又唔想複雜，唔講廢話 ，OK， 就一句講晒，係啦，你唔使再深究其他咩平台啦，係啦，咁就 Potia 會比較適合啲你啦，係啦，咁都講多少少佢好處同埋要注意嘅地方啦，嚇。咁我呢度會有多啲字咁樣去做解釋，咁我逐一高呼翻，因為我呢個影片咧係適合翻啲新手啦嚇，想了解網店啦嚇，咁你可以飛，如果你係覺得你明白咗呢樣嘢，你可以飛 ，OK， 咁我會逐一最清楚、最貫徹去講重點嚇。咁首先講好處呢樣嘢啦，就係佢一部手機話3分鐘開到鋪啦。就講緊開個 account 就好似開 Facebook account、IG account 咁快咁樣，係啦。咁但係之後你要細執好多嘢咧，其實都要啲時間咁樣嘅嚇。咁呢個係佢官方嘅説法啦。咁然之後佢月費平咧係平幾多咧？咁之後會再講一個表格，你可以睇一睇咁樣，係啦。咁佢成本係比較低啲嘅，係啦。同埋佢可以開直播賣嘢啦，但係佢嗰個功能完善程度咧就係冇 Shopline 咁好嘅。咁所以講緊直播咧，如果你又佢想試下，又唔想俾太多錢啊，咁你都可以去斟酌翻試用版 Potia 同埋 Shopline 呢兩個平台去試玩一下，或者你問佢客戶去，即係佢個客服問佢，佢 IG 係點樣玩嘅，直播點玩 ，Facebook 直播大概點玩咁樣，係啦，同埋佢有 AI 幫你介紹龍啦，咁呢啲都係好行嘅嘢啦，即係 Shopify、Shopline 都有幫你點樣寫個Product description， 其實都係用翻你自己嘅 ChatGPT 模型，其實都已經可以做到噶啦。咁然之後要注意嘅地方啦，就係 Potia 咧，佢冇自己嘅收錢系統。咩意思咧？就係佢冇所謂我哋講嘅自己嘅收款系統。即係 Shopline 咧，佢有自己 Shopline payment 嘅，同埋 Shopify payment 嘅。咁呢啲都唔使搞到咁複雜咁簡，佢簡單啲咧就係你要揾第三方。佢都有做晒教學同埋接駁噶啦，唔使驚嘅嚇。咁就喺 Potia 入邊咧，佢其實都有詳細列明去點樣去做翻你 PayMe 點樣去做接駁啦，信用卡去點樣去做啦。咁咧呢度都講埋啦，個收續費咧係2.9至3.4%嘅，咁 PayMe 係約大概1.5%。咁所以咧就係話你每收客100蚊嘅錢，如果個客係俾信用卡嘅話咧，咁你就要俾3.4嘅收續費咧，唔係俾 Potia，係俾嗰間信用卡公司，係啦，即係好似有個管理費咁樣。咁所以話咧，就係呢度你100蚊咧，點都係有類似係佣金嘅概念啦嚇。咁呢就係硬食要俾翻嗰個嘅嗰個嘅係啦，嗰個係俾翻嗰個信用卡公司咁樣啦。PayMe 就俾翻 PayMe，即係俾翻匯豐咁樣，係啦，有個手續費咁樣啦。係啦，咁然之後咧，佢外觀咧係比較固定啲啦，同埋個款式係比較少啲嘅。係啦，如果你話要整到好靚嘅話咧，同埋有啲出入嘅話咧，咁 Potia 係有限。如果你講話 Shopline 啊或者 Shopify， 佢哋就做得可以靚啲咁樣嘅。嚇，咁生意做大嘅話咧，譬如訂單好多咧，咁唔係話太過適合。就話你想用多啲嘢嘅話咧，咁 Potia 咧。就你可能要 upgrade 貴啲嘅 plan 啊，佢先可以幫你做到自定義嘅嘢啦。同埋如果你係做外國市場做出海做 dropshipping 嘅話咧，就唔係咁適合啦，都係做翻香港啊，即係總之係 Potia 或者 Shopline 咧，香港市場係完全 perfect OK 嘅。好啦，咁 Shopline 啦，咁 Shopline 其實簡單一句唔講廢話嘅話咧，就係如果你係想做直播嘅，即係好專注啦，本身你有個底噶啦，亦都係做開直播噶啦。咁 Shopline 佢個功能嚟講咧，直播帶貨係最完善嘅，咁所以你可以係選擇 Shopline。如果你係想出樣做直播有實體店嘅話咧，Shopline OK 搞掂就講完㗎啦，係啦。咁就佢好處啦，同埋注意啦，呢度可以簡單睇一睇啦，其實都大同小異㗎啦。但係唯一我想講嘅嘢咧，就係記住商業登記證咧係你做網店咧，係每一個人都係需要去做㗎啦。但係咧 Shopline 咧佢 payment 咧，即係
信用卡，即係個客信用卡俾錢你嘅時候咧，呢個系統啊，你申請嘅時候咧 Shopline 係一定要你去有一個嘅商業登記證，係啊，即係我哋簡稱叫 BR 啦。咁係一定要做到嘅，就唔可以話個人完全可以收款咁樣。咁你 Shopify 或者係 Potia 可以做到咧，但係 Shopline 咧佢嗰個嘅官方規例咧係需要有一張 BR 嘅證明，佢先可以俾你去開啟到信用卡收錢嘅服務。咁呢度要注意翻啲啦。咁其他就冇咩大細節啦，係啦，咁就 OK 嘅。即係物流嚟講咧，即係大家都係用順豐噶啦。咁 Shopline 同埋 Potia 都完全冇問題噶啦。好啦，去到最後啦，如果大家想做出海跨境市場嘅咁就好推薦用 Shopify 啦，因為佢比較英文導向啲啦，英文啦因為 Potia 同埋 Shopline 佢哋嘅主要 market 市場，甚至佢哋一客咧都係比較係香港比較多咁如果你係本身有 IT 底嘅你可以用 Shopify， 因為佢本身可以整靚啲嘅網店啦，同埋一啲嘅數據啦，譬如接駁 Facebook 啊、IG 啊，或者係 Google 一啲嘅 Analytics 咁佢係完全係比較係user friendly 啲嘅咁所以 Shopify 咧大家可以考慮下去咁樣去做啦。好，咁呢度有一個表就睇晒啦，咁就根據翻你自己嘅需求啦，咁就睇翻你係做本地嘅市場啦，定係做跨境啦。咁你都係分翻開，就係跨境咧就 Shopify 如果係 Shopline Potia 嘅話咧，你就可以考慮翻本地嘅市場咁樣啦。好啦，講價錢啦 ，OK， 咁呢度就好清晰，就已經列明晒，同埋好推薦大家係用咩計劃。咁呢度我拍攝咧就係6月27啦，咁有陣時佢哋價錢會變咁樣嘅，即係要求翻真實嘅話咧，就可以睇翻佢哋嘅官方網頁啦。係啦，咁 Shopline 會推薦大家去，如果因為 Shopline 你都係會用直播噶啦，咁就會推薦係要用到進階社交電商，咁佢呢個先有一個嘅加一直播功能嘅，咁就每個月維翻咧就係1666蚊，係啦，月繳嘅話就2300蚊嘅。佢喺 Shopline 裏邊咧，月繳係最唔划算嘅，咁所以咧 Shopline 都有啲逼大家咧係要用年繳嘅方式去做，即係如果你係立心決意嘅，你嘅地基係完全諗清楚嘅，咁你就可以用 Shopline，OK，就係一年咧就係俾即係1666啦，乘翻12啦，就大概2萬蚊左右啦。如果你係 Potia 想試玩嘅副業嘅，了解下網店係乜嘢嘅，本地市場嘅 Potia 全能網店維翻。全年都係大概5000蚊啫，係啦，咁即係年繳計翻嘅咧，即係一個月就416，佢月繳就568蚊，係啦。咁 Shopline 同埋 Potia 啦，呢度講埋個試用期啦，佢係如果你申請個 account 咧咗之後咧，有14日係可以俾你去用嘅 ，OK。咁 Shopify 咧就係有3個月，3個月就係免費試用啦。但係你要俾3蚊美金，即係大概30蚊個字，咁其實基本上咧都係免費試用㗎啦，咁就會係用 basic 嘅 plan 係啦，佢最平。但係咧，我哋好重要一樣嘢咧，就係物流啊 ，Shop Any 每個月，即係我哋要有個順豐嘅設定，就係 Shopify 佢弊處咧，就係有陣時你要裝 app， 譬如你要想有會員制度嘅，又要裝 app 係啦，咁所以 Shopify 會係。有啲額外嘅月費錢咧，就係會入咗落去呢一度嘅。咁所以 basic 咧就係佢最低，如果你年繳嘅話，就係維翻港紙195蚊一個月啦。如果你月繳每個月俾咧，就係257咁樣嚇。咁就可以呢一度一表列明晒所有嘢啦，係啦。咁就注意翻呢度就係另加就係，譬如你要商係啦，另外一樣嘢就係 Shopify 商務版嘅 Alipay 啦、HK 啦，或者係FPS 啦，之後嘅接駁咧，你要用到去 QF Pay 呢樣嘢去做翻接駁，又有一啲 set up 嘢，所以咧你唔係一啲 IT 底嘅話咧，如果你又係做香港市場嘅話咧，就唔好掂 Shopify 啦 ，OK， 因為佢做本地一啲 payment 咧係比較麻煩啲。好，呢度有一啲嘅 Q&A 啦，其實已經3條問題可以釐清到翻你自己。要適合用啲乜嘢嘅平台啦，咁呢度咧去 save 我就唔長講啦，係啦。好，咁我自己同埋啲客係會點樣去揀呢？嗰3樣嘢啦。如果想試水嘅細本嘅，
你可以用 Protea 開咗先試下。如果你係本地認真想做直播出洋嘅 Shopline 係啦，如果你係想做品牌出海嘅，你本身係已經有 product 啦，你係想做dropshipping 嘅 ，OK Shopify OK 就係咁樣。好啦，咁有一啲氹嘅就需要大家去留意翻啦。第一樣嘢就係貪平開錯台，做大要搬，係啦，就係講緊地基啦。係啦，啱啱都係重複嗰啲嘢啦。就係你如果做直播開咗 Shopify 咁就麻煩啦。係啦，Shopify 啱啱所講啦，就係如果你做本地一啲嘅 payment 啦，順豐又要裝 app 啦，同埋佢本身 Shopify 唔係獨有，咁所以你要裝 app 又要花佢時間去整理去 set up。咁所以呢一樣嘢要去注意翻啦。第三樣嘢咧就係用 Shopline 收款，想慳 traffic fee 咧就要用 BR。呢個係講緊乜嘢咧？如果你喺 Shopline 要用 PayPal 嘅話咧，咁其實佢係會收翻你一啲嘅 traffic fee 嘅，即係會類似係收傭嘅概念，大概0.幾嘅 percent 啦嚇。咁呢度唔係一啲嘅好大嘅問題。總之你用佢 Shopline Payment 去收 Visa、Master、AE 咁就 OK 噶啦。呢個係細問題，呢度可以輕輕講講，係啦，即係如果你係 Shopline 用 PayPal 或者 Stripe 嘅功能咧，唔靠佢本身生態開嘅 payment 嘅話咧，佢係會有一啲 traffic fee 去計翻嘅。係啦，咁網店嚟講咧冇最好嘅嚇，只係有最啱你嘅啫。咁所以呢一個嘅單元咧，就係想同大家去釐清翻邊啲台係啱你自己開一間網店咁樣啦。係啦，咁其實就已經完㗎啦。咁呢度最後我就想分享翻，其實呢個 channel 之後會點樣咧嚇？咁一樣嘢啦，每個平台我都會詳細一個教學，由開店收款、物流、落廣告，一步步去示範去點樣去操作啦。咁其實你跟住就得㗎啦。係啦，咁可能有陣時有啲版本嘅出入啦，尤其是 Shopify 咧，唔知大家會唔會睇過其他一啲嘅 YouTuber 啊，或者係線上教學咧，佢改得好快啲界面。係啦，佢會成日會變嘅，咁所以我哋之後會有個群組去分享翻，佢 update 咗啲乜嘢啊？譬如有啲咩唔明啊，大家可以分享交流翻咁樣啦。係啦，第二樣嘢係啦，就會開群組啦，就會分享翻最新嘅玩法啦。係啦，譬如 Shopify 點樣玩啊 ，Shopline 點樣玩啊，同埋尤其是我哋會專注翻咧，其實係喺 Facebook 廣告呢一邊係點樣操作啦。Google Ads 係點樣操作？點樣 set up 啊？同埋點樣佢哋 algorithm 演算法係點樣轉咗啊？開始係其實廣告 setting 係咪已經咁重要啊？咁呢啲係好多舊片都已經過咗，好多過氣嘅嘢。我發現到香港廣東話嘅市場咧喺 YouTube 比較少，咁我呢度係會 share 翻俾大家咁樣嘅。係啦，咁亦都有一啲學員啦，我啲客係點樣嚟嘅咧？咁有一啲就係本身係完全睇片啊。睇線上課程唔明嘅，又或者甚至乎係有一啲嘅1對1會面諮詢嘅，但係有陣時又真係自己操作翻，譬如尤其是 Facebook 佢好多 ban account 啦，或者係點樣申訴啦，點樣去做翻一啲嘅接駁係同你個網店平台啦，好一大堆問題係完全係有陣時候係網上諮詢係完全做唔到嘅咁我會 offer 翻1對1嘅現場係啦去諮詢啦，即係會收翻一個顧問咁樣嘅費用啦。即係如果你有需求嘅話，係可以咁樣去聯絡翻我咁樣。係啦，咁下一個 topic 咧，我想知道大家，如果你睇到呢一度嘅話咧，我想知道大家其實咧係想知道 dropshipping 多啲啊，直播係點樣玩啊，定係每一個平台都想去了解下咁樣嘅。係啦，即係 Protea 點樣 set up 啊，其實手機係點樣咁方便啊？想有一個詳細嘅了解係呢3個係咩平台啊，都想大家去 comment 一下，咁我就會係根據翻用戶大家觀眾嘅意見啦，我會拍下一條係啦咁樣。咁右手邊咧呢度係有個嘅 QR code 俾大家去入翻 WhatsApp 嘅群組嘅。但係如果大家係電商人嘅，或者係大家都係做開網店嘅，就可以好歡迎入翻呢個群組去獲翻啲料啦嚇。咁獲翻啲料咧就係呢度我會俾翻個 PowerPoint 俾大家。呢個 PowerPoint 係完全 free 嘅嚇，咁就係完全免費嘅。我就會擺翻喺群組裏邊。如果你係喺群組嘅公告裏邊啦，你可以係攞翻呢條 link 去睇翻咁樣。咁譬如有啲表啊，呢啱啱呢啲表你可以完全睇翻晒，又唔記得咗嘅，你可以睇翻呢個表去睇翻你邊個平台最適合你咁樣嘅。
OK，咁就好 thank you 大家，咁就呢度係我一條片啦，咁就期待第二條片再見。